今日我哋就睇一套珠海市嘅千萬豪宅。買豪宅肯定第一買佢嘅一個軒層，第二咧買佢嘅一個軒字㗎嘛。開發商咧係珠海國企華發打造嘅一個獨棟別墅啊，靠近萬達廣場。可以睇到佢嘅一個廚房非常之靚嘅。望出去嘅一個大廳，依家咧就行出去一個花園嘅小道。呢邊咧就係天井採光嘅天井啊！你依家行到嚟前面呢個花園呢度休息區，呢度咧係一個水池啊，水為財，風水寶地。再行入返呢個一樓大廳入邊。呢度咧就係一樓嘅一個房間同埋一個工位嘅。呢個電梯咧就係豪宅專用嘅順達電梯啊。依家咧，我哋就上嚟二樓呢度可以睇一睇啊。二樓一上到嚟出邊咧，就有一個陽台嘅，望小區嘅一個園林啦。今日天氣都非常之靚嘅。呢個咧係新中式嘅一個園林別墅，大門啊同埋園林咧全部都係中式嘅一個風格。嶺南風格，馬道工程，大堂壁畫。呢度係二樓，二樓咧都係有一間房同埋一個洗手間嘅。二樓咧呢度可以望出去自己嘅花園。超大超豪華嘅洗手間啊！呢度咧有個私房。依家上3樓睇睇。業主完全都可以按照呢個裝修風格嚟一齊去裝修嘅。豪宅咧一般都唔大裝修嘅，業主都鍾意自己裝修。呢個就係3樓嘅一個主人房單位。電梯直達啊，可以望到小區嘅一個花園，豪華嘅一個洗手間、大浴缸。呢度咧出去咧就係一個陽台嚟嘅，平時可以喺度飲茶享受。咁買得呢度咧，其實都係同樣軒層嘅人嘅，話唔埋都有機會出門撞到，一齊做生意，可以交流啊！所以買豪宅啊，買別墅呢啲咧，一定係買佢嘅軒層，買佢嘅軒字。主人房啊，再過到去咧就有一個衣帽間啦，梳妝台。依家上去樓頂上面，依家就上到樓頂呢度，可以望出去咧樓頂成個小區都係中式園林嘅一個風格。出邊咧就係黃楊河，戶戶都係同
樣圈層同樣階級嘅一個業子嚟嘅嚇。天台非常之大，可以喺天台做 BBQ 燒烤啊、聚會咩都得。呢邊出門就係遵義五院萬達廣場，配套應有盡有㗎啦。依家呢，我哋就落到負1樓呢度，呢個係負1層，超大嘅一個創作空間，自由創作嘅空間。呢度都有一個房嘅，同埋洗手間都配備埋。可以見到佢啲空間感非常之好啊！即係設計，呢度有個採光嘅天井，所以光源呢完全冇問題嘅呢個。依家呢喺負2層啊，負2層呢，呢度係品酒嘅地方，隔離係酒窖，超大嘅一個會客廳啊！呢度豪華會客廳，呢邊就係天井採光，採光通風非常之好，就算喺負2層都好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呢邊呢就係電影院同埋一個解壓嘅健身房，可以自由咁樣裝修，想做成咩樣都得。豪華會客廳啊，傾生意啊，做咩都 OK。咁呢邊係品酒嘅地方，隔離呢就係酒窖嚟嘅。可以參考佢呢種設計嚟，同樣裝修都冇問題。電梯直達負2層啊，細型嘅一個會客室。呢度呢就有一個洗衣房同埋存放衫褲嘅地方。佢啲空間感啊，非常之靚。呢邊呢就係車庫，車庫直達屋企，可以放2、3台車都冇問題嘅呢個車庫。都可以參照呢個車房咁樣去做呢個裝飾背景，發動機、變速箱。